大家好，我係多多茶。今日要介紹係香港文華東方酒店喺9月頭推出嘅 Staycation Package。呢個 package 就包1晚嘅住宿、雙人 set 或者係自助嘅早餐同埋雙人嘅 set dinner。呢個 package 最平嘅價錢係市區景觀房1晚2159，而我哋 book 咗海景房1晚就係2459蚊。我哋大約3點左右嚟到呢度 check in， 人流唔算高，好快就拎到卡可以上房咯。喺 check in 期間，職員有問到我哋聽朝嘅報紙想要中文定係英文，想睇邊份。另外亦都有問我哋需唔需要預訂埋今晚嘅 dinner 時間，因為嗰一日嘅入住率都好高，餐廳每個時段嘅座位都幾 full，所以未必可以同時間 serve 到咁多人。如果知道時間，就想我哋早啲預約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啦。但係因為我哋都未肯定今晚會幾點去食晚餐，所以打算一陣決定好之後先再打俾餐廳去 confirm 個時間。呢張就係晚餐嘅 menu， 有湯有主菜同埋有呢個甜品嘅。呢一杯就係 welcome drinks， 喺大堂有啲位置可以坐低飲嘢睇風景。喺度 hea 咗一陣之後呢，就拎返張房卡上返去自己間房咯。呢一度如果想上到自己嘅樓層呢，首先要攞張房卡嘟一嘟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海景客房。一入到門口望下左邊先，左邊有一啲擺嘢嘅櫃。我哋就係接近右下角呢個位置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向個海景進發。哇！海景係中環碼頭面向住尖沙咀嗰一帶。哇！客房唔算大，一眼就睇得晒。基本上呢，要有嘅嘢呢，佢都有嘅。呢度有個望遠鏡，可以俾你望下遠景。浴衣同埋拖鞋就放喺接近門嘅櫃嗰一帶。打開呢一格就係雪櫃，入邊有一啲付費嘅飲品。另一邊就係付費嘅酒精飲品，要小心啲玻璃啊！之後仲有一個價目表，一啲朱古力咁樣，可以睇返個價錢嚟去買。呢度有個茶具套裝，咁茶包呢就係呢隻好靚嘅英式茶，有2款嘅。除咗英式茶之外呢，都唔少得中式嘅茶。呢個係普洱茶，佢入面呢係2塊茶餅嚟嘅。呢度有教你點樣沖。煲水㗎？針線包。呢個就係枱頭嘅嘢。床頭有2個 USB 同埋插座，仲有2支水。呢個係我後來先發現嘅，佢係廁所。呢一邊就係洗手洗面嘅地方。左邊有2個朗口杯同埋毛巾。睇下櫃桶入邊有啲咩先。個係風筒。呢個係洗手嘅番梘。
呢個係漱口水，呢一支呢就係 lotion。然後就睇下佢嘅個人衞生用品，都係牙刷啊、浴帽之類嘅嘢。順帶一提，好多地方嘅牙刷呢都唔好用，但係呢度嘅牙刷係好用嘅。之後就係佢嘅浴室啦，呢度嘅水壓好好，水溫呢都非常之夠熱，所以係好舒服㗎。喺畫面上面影唔到，其實上面仲有個按摩嘅花灑頭。真係會好想將成 set 放喺自己屋企，但係咁樣會好嘥水費。呢啲都係沖涼要用嘅用品啦，就係洗頭水啊、conditioner 同埋沐浴露啦，同埋佢有浴鹽咁樣畀你浸浴用嘅。行完 room tour 之後，就去打畀 cafe cassette 嗰度 book 台。啱啱呢就有人嚟到啦，然後呢就送咗呢個蛋糕畀我哋啦，好靚啊！講返 book 台嘅情況，我哋大約4點幾 book，呢個時候7點至9點嘅位置已經 full 晒啦。於是乎我哋9點3先會去食嘢。於是乎我哋就出去行下，去扮下遊客，行下中環。其實都係行下石板街、中環半山電梯咁樣，無無聊聊咁行一個圈，咁就完咗㗎啦。不過好景不常，呢個時候呢就落雨。我哋就入返去一啲室內嘅地方，經過天橋，好快呢就返返去我哋嘅文華東方酒店。冇錯，我哋入住嗰晚就係黑雨嗰一晚啊。住得近都有個好處，就係當你成身都濕晒嘅時候，可以好快咁樣整理一下你嘅儀容，然之後先去食嘢。喺返房之前，我哋就去咗文華嘅餅店，買咗呢一個玫瑰花瓣果醬。呢個果醬呢，喺台灣嘅郵寄入邊呢，好似係話10大香港必買手信之一。其實我已經好奇咗好耐，好想知道究竟佢係咩味道，所以呢，我就買咗一罐大裝嘅返嚟，價錢係270幾蚊，就380 gram。個靚女啲結冇咗啦，似細個。哇！就係呢一樽啦。試咗之後就發覺佢係酸酸甜甜好香嘅味道，口感係好細滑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去買嚟試下嘅。不過我覺得個味道可能會啱女仔嘅口味多啲。另外我就覺得佢個樽真係非常之靚，嗦下佢幾香，真係好香。之後夜晚就咗食嘢，食嘢嘅片就會拎上。食完嘢，雨又停咗啦。呢個時候已經係12點嘅1點，好好瞓一覺就已經到第二朝啦。張床真係好舒服。早餐會同夜晚嘅片一樣，放喺另一條片再講。講返今次嘅 staycation 啦，呢個 package 呢係首先去咗官方網站啦，畀咗錢之後呢，再打去 MO 嘅 reservation 去揀日子。我係月頭打過去 book 嘅 ，remarks 呢就寫咗課慶租。當時預訂月尾日子唔太 full，但係 package 就比較熱門，打電話呢都要等10分鐘左右先有人聽啊。平時去旅行都好少去嘆，多數有得瞓就已經 OK。
以文華出名服務好呢間酒店作為我第一次嘅 staycation 呢，我會非常之期待佢哋俾我嘅體驗同埋感覺嘅。我係一啲好少會主動去揾前台問嘢嘅人，但係當我哋有嘢想主動問，佢哋都會好樂意咁幫助我哋，所以我哋對呢次嘅 staycation 都好滿意。如果第日有機會去其他酒店 staycation，就可以比較下唔同酒店嘅分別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拜拜。